哋有請影視界嘅奇葩吳孟達先生出嚟。係呢啲啊！俾啲笑容啦，今日台慶咪好似死老豆咁先得。咩話表演？係啦，背向我。做咩背向你啊？叫你背向我背向啦。有冇搞啱陣啊？各位觀眾，至高境界，隔山打牛，死未？嗱，今日又有咩嘔出嚟啊？我想嘔啊！嘔咩咧？嘔啦，即管嘔啦！次次都有新嘢嘅話，咦？抹啲口水先，萬尖星輝賀台慶嘔得好啊，嘔得好啊！